咁等微鏈同你分析下呢一隻卓越瑞新2687啦。呢間公司個名聽落好似好巴閉咁，其實就係做大學數碼化生意，即係幫啲大學整網上課程、電子教科書、智能教學系統等啲教授可以網上教書，學生可以隨時隨地喺網上溫書、交功課、考試。簡單講就係想將成間大學搬上網，等教育更加高科技化。講到行業潛力，呢個絕對係大趨勢嚟㗎。你睇而家咩都講 digital 啦，內地政府又大力推動教育數碼化，市場肯定有得做。佢話自己係行業老二，仲有百度同新浪呢一啲科技巨頭做股東，聽落個背景都幾硬淨，好似有啲睇頭咁。不過呢，佢哋嘅業務會唔會被 AI 取代？我就話唔會啦，反而 AI 可以幫佢哋升級個平台，等佢哋可以做到更個人化嘅教學。所以話 AI 同佢哋可以係拍拖，而唔係打交嘅關係。不過講到抽唔抽 IPO 呢，就要諗清楚啦。呢間公司個故事幾好聽，但係盤數就有些少精神分裂。舊年賺1億，今年上半年竟然可以倒輸1億，個落差大過坐過山車。再加上今次招股連個基石投資者都冇，即係冇大孖沙幫手助陣，感覺有啲冇腰骨。入場費7000幾銀，話平唔平，話貴唔貴，但而家個市況咁飄忽，真係要諗真啲先好去嘛。如果你係穩陣派，我勸你都係食住花生等睇戲，等佢上市後睇定啲先。如果你自問心臟強大，咁你都可以抽少少㗎。不過記住小注怡情，唔好瞓身啊！話時話佢個股票編號2687都幾易記，係咪暗示容易發實就唔知啦。如果想最快咁收到新股同潛力股資訊，就記住要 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同埋 like 我哋條片啦。